個房好多老人家坐喺度，咁我就坐喺個角嗰度，因為原來服侍嗰班人坐個角咯，就唔好阻住佢哋啊。咁我入到去，我覺得即係好舒服嘅個人。咁你教佢哋做運動，我咪跟住你做咯。做完之後我就覺得擲住我背脊嗰嚿3年幾嘅石拎開咗，即係成個人鬆咗。咁我就覺得點解咁神奇嘅咧？係咪支棒咧？咁我又諗下，咁我就想我好想咧去學全個課程。咁我唔知道難唔難啊，我哋係覺得好有用咯。即係點解佢會令到我嗰個好重嘅石以前擲住我行唔到路，咁我企喺台上面唱歌就好似周圍跌咁都擲到我。咁或者係讀聖經嘅時候都擲住我，同埋有嘢推我對腳。咁但係我一入到去嗰個房，一做咗個半鐘頭之後，我覺得嗰嚿石第一時間拎走咗啦。係，感謝主啊！咁你跟住點樣用呢支棒去幫助你？譬如你提過咧，你個頭好似有啲嘢扯住啊，塊面好似有八爪魚掹住，因為你形容得好得意㗎。因為佢係好似個爪咁爪住眼耳口鼻同埋個頭，成個頭好似掹你上去咁嘅感覺嘅。咁我就攞呢個棒咧，就去按摩，邊度掹咗，覺得邊度掹就按摩咯。我8個月，好似我按摩我8個月咧，我唔痛嘅。但係即係譬如我按摩呢度旁邊咧，咁我覺得好痛嘅呢個位。咁按摩呢度咧都好痛。係啊，我自己都試過，真係好多痛點㗎。咁當你按摩成個頭，有啲反射區。你發覺咧邊度痛咧，你就猛按佢咯。即係唔痛嗰啲都要按，但係痛嗰啲你要勤力啲按。按埋條頸啦，肩膊啦。係啦，成個背脊都要按。佢點樣按㗎？個背嗰度。我個背脊咧，我就即係你哋教我咁樣按咯，咁樣。但係唔係幾下搞掂咯，係要100下以上咯。即係要有恒心咁樣按。咁同埋個膊頭，如果你覺得好重，有啲水潑咁按咯。呢啲係喺蔡牧師嗰度學嘅。咁咧，但係個頭嗰啲咧就係即係神就話俾我聽咁樣按咯。咁按到你唔痛咧，咁你就舒服㗎啦。因為裏邊可能塞咗，即係啲血管唔流通，但啲血唔上去，咁所以就麻痹咯嚇。咁咯。好啊，感謝主啊，係啦。主都係醫治到你嘅腦鳴啊，同埋好多嘅病症問題啊。而家呢個右耳咧都繼續響嘅，因為我細個一出世佢就有事㗎啦，咁成日睇醫生睇到隻耳仔就聽唔到嘢嘅。咁跟住就而家咁就幾十年前就開始響，不過好細聲。咁但係呢個怪病開始嗰一日咧，同一時間好大聲啊！即係本來係2、3度嘅細聲響，而家變咗10度咁樣咯。咁但係當我做咗呢個歡欣祝福棒之後咧，呢個聲音亦都細咗咯。咁個腦同埋個左耳即係好輕微嘅個聲音，我根本聽唔到。咁同埋神咧就教我神既然俾我呢一個刺喺個頭、喺個耳仔度同埋喺個腦度，咁我就要靠住神，用開心嘅心情去接受呢樣嘢。我就當呢啲聲音係神俾我嘅音樂，陪住我行我嘅人生路，咁就唔會覺得佢係好煩啊，或者嘈死人啊咁。即係你覺得佢係神俾我嘅禮物嚟嘅呢樣，咁我就好開心。好啊，感謝主，感謝主。嗱咁咧，我都示範少少咧，即係除咗今次所講個頭啊，佢就整埋塊面啊，嗰個頸啊咁你都可以咧嚟到去做嗰個腰背啦。頭先金雪都有講到啦，咁樣啦，好舒服喎。啱啱琴日我哋一齊去飲茶嘅時候，咁喺台裏邊有一位姊妹咧就話，佢翻去咁樣做咧，佢丈夫又跟佢做喎，做完咗之後，佢話佢丈夫話瞓覺嘅時候咧，少咗一次去廁所喎，跟住佢丈夫日日都做，晚晚都做喎，晚晚都做就係咁樣。你因為有兩邊啦，兩塊腰方肌啊嘛，喺呢度啊兩邊，咁下邊又有兩個腎啊嘛，你摩擦佢喐動佢運動佢，咁你個腎功能
活躍好嘅時候，咁你咪夜晚黑唔使。夜晚去廁所都少咯，係咯。咁你如果咁樣去喐佢咁你啲血氣運行咗，今朝我都有少少抽筋呢度咁樣，又燙下佢碌下佢按摩下佢，咁又冇嘢喎。咁你又坐喺度，個姊妹10幾年啦，係咁100下100下，咁呢度又整，呢度又整，頭先嗰啲腰又整，100下100下，咁佢10幾年嘅腳患呢，即係好似呢個 O 字腳又可以直翻，又可以周圍行。咁你如果有筋膜炎嗰啲，或者係輕微啲嗰啲咁坐喺度咁樣碌下佢兩隻腳咁好舒服咁碌下，碌前碌後，咁你又可以揾隻手壓落去咁樣硬下佢，因為腳板好多穴位㗎嘛，咁你又去喐咯，你又可以將隻腳咁打橫，咁碌下佢咁你又企高又得，企高你咁樣扶住嘢，咁最好啦，咁樣碌下佢。咁你話隻手有啲問題嗰啲地方咁阿葉牧師都係做過教過我哋咁樣咁擰翻轉佢，咁譬如你呢度咁樣做咁碌下佢，咁你又話咁你話咁我呢邊又係咁樣，咁咪由呢邊做咯。你有時發現到點解我呢邊會痛嘅，呢邊冇事啊？咁你咪做下佢咯，整到佢通為止咯，唔痛咯好快冇事啦。咁你如果你話咁我呢啲地方係做唔到喎，咁我揾個長邊嘅地方碌實佢，然後咧即係咁樣頂實佢，咁樣做又得喎你咁樣做又得喎咁你推下佢咧差唔多成個身體你都可以去做呢啲運動讓你咧得到呢個治療嘅好，咁分享到呢度啦而家肚痛係點咁樣按摩咯。肚痛咁樣按摩，係啦，我哋都未講呢度。